新嘅，就嗰種花梨花叫做紫葉梨，佢嗰個葉咧係紫色嘅紫葉梨嚇，所以佢白白地啊。你到時候留心即係觀察啦，佢個花瓣咧，即係佢唔係心形嘅，佢嗰個尖嗰個位置咧有一個缺口係凹落去嘅，即係好似叉開咁樣嘅。呢啲咧就係紫葉梨。櫻花嘅話咧，我諗要我哋去青龍寺啦，我都唔知佢有冇開啊。可能咧就開，但係咧都唔會話特別多，因為佢今年嘅話咧個氣候係比較反常啊。櫻花嘅話咧，佢係要最高氣温咧係要超過20度咁樣，要大概1個禮拜左右嘅時間咧就可以開得比較多啦。今年西安嘅話咧，氣候好反常，上個禮拜呢個咪櫻花咯，呢個唔係，呢個桃花。桃花係啊，呢個桃花係啊，結果嘅呢個係桃花，櫻花係有葉嘅。我哋第4天嘅下晝兵馬俑咧，會帶大家去青龍寺啊，有一個地方係專門係賞櫻花嘅地方嚟嘅。其實而家好方便係有 AI 嚇，即係我嗰個手機上邊有個程式嘅，叫植物識圖啊，植物識別啊，你一影幅相啊嘛，佢係話你知係乜㗎啦。所以佢有啲，不過佢嗰啲名咧係嗰啲學名啊。你有時佢嗰啲名嘅話，同我哋習慣上叫嗰啲又唔同啊咁樣嘅嚇。我哋第4天專門咧，因為我哋呢一團係賞花團，係會帶大家去個青龍寺咧，就係專門係睇櫻花嘅啊。咁咧青龍寺嗰邊嗰啲櫻花咧，就真係正宗響日本4國2栽過嚟嘅。就唔知開咗未？呢啲係桃花右手邊呢啲比較矮少少，呢啲係桃花桃花同埋呢個梨花特別紅啲嘅咁梨花海棠花都係同一個時間咧就係開嘅咁好啦，咁就差唔多咧就係到達，大概咧係2-3個字之後咧就會係到達我哋一陣間即係咧係呢一個西安北站個高鐵站嘅。咁咧就到時候嘅話咧，大家就係記得就攞晒我哋嘅行李啦。雖然我哋聽日翻嚟咧都係用翻胡師傅呢一個旅遊巴嘅，咁但係要用啊嘛，今晚要用啊嘛攞齊所有嘅行李，就跟住我哋咧落車之後，跟住支旗仔就行個人工通道。咁咧到時候嘅話咧我哋即係坐咩座位嘅話咧，我哋響揾到個閘口，你跟住揾到個閘口之後咧，再派個紙仔俾大家，咁你就睇清楚你係坐咩座位嘅，即係咧全部綠卡，咁你坐咩座位嘅，上車之後咧就揾翻個座位咧就係坐翻咁樣就可以噶啦咁大家就稍作準備下啦，差唔多就到高鐵站噶啦。